每個女仔都應該要有一本日記，記低生活入面嘅兩三事，感情、生活、八卦，到底女人心係咪真係海底針？你聽下咪知咯。Dear Diary，又嚟到新一集嘅 Dear Diary 啦，咁呢經過咗上個星期嘅休息之後，希希又翻嚟啦。Hello， 又係我啦，又係希希個把聲，真係好煩啊！你唔好好啦，唔可以咁樣對自己嘅隊友噶嘛，係咪？係啊。好啦，咁今日呢，同希希上嚟同大家分享呢，就係呢，大家男孩子們呢，一定好疑惑，曾經聽過女仔口入面係一句，但係心入面呢就唔係咁樣諗嘅。經常性。係啦，咁呢就為咗為大家解釋一下女性係一樣點樣嘅生物呢？咁女性嘅思考模式到底係點樣嘅呢？係啦，咁樣呢，我哋就準備咗幾個 moment， 女孩子係會口是心非地同你講説話，咁你聽完之後就知道要點樣做啦，係唔係？係。好啦，希希。好，希希 go，我開始先啊，好啦。係啊。咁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因為係一個比較為食嘅人啦，咁但係咧初認識，即係初拍拖啊，或者初認識異性嘅時候咧，懶係細食咁樣係咪？唔係懶係細食嘅，而係懶係我自己。哎呀，我咩即係通常啲人會食完飯之後，不如去食糖水啊，不如食雪糕啊，咁啦，我飽啦，食唔好啦，真係唔好啦，咁即係欲拒還迎嗰啲 friend 咧。跟住但係得嘅嚇，但係大家都去喎，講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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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希希就係咁啦，你個壞孩子。呢個就係通常女仔可能初女仔即係比較貪靚嗰啲女仔啦，或者比較注重營養嗰啲女仔咧，都會有啲咁樣嘅口不對心嘅時刻，我諗。唔係，又或者啱啱識嗰陣時咧，唔係太好意思顯露自己甜品喺第二個位。冇錯。跟住就唯有話頭先有飲嘢我都夠㗎啦，係咯，其實 OK 㗎啦。緊要再唔係嘅話就話不如 share 咯，係咯，一齊食咯，咁我更飽嘛。但係明明就好想食晒佢。跟住然之後自己翻屋企就開始揾第二啲甜品。誒雪櫃仲有條雪條喎，咔嚓，跟住就冇咗啦。呢啲經常性。係啦，咁其實大部分女仔都為食嘅。係啊。其實氹多兩嘢佢就一定會食㗎啦。咁女仔都係中意食甜嘢㗎嘛。係咯，即係咁大個女未聽過係有唔中意食又唔中意食甜嘢嘅女仔咯。少咯，好少咯。我曾經有個女仔佢飲咖啡係唔加糖嘅，即係佢一定要齋啡咁樣飲。咁因為我諗係啲係習慣啫。係啊，咁但係其實你即係嗌多兩嗌咧，佢都會加。佢都會加，跟住然之後就會好啦，一陣間食啲乜嘢，下次食啲乜嘢啊？去到後期個對話咗個掣。係啊，去到後期嘅對話內容啦，即係11點前就lunch食啲乜嘢啦，跟住6點前嘅對話就dinner 食啲乜嘢，跟住8點前嘅對話就一陣間甜品食啲乜嘢，環繞住呢啲咁樣嘅東西去。咁咪好咯，我哋上8半嘅時候已經喺度諗一間 lunch 食咩好咧，係上堂嗰一刻已經開始。上8半又有啲過分喎，你早餐應該啱啱食完啫係嘛？定係其實係冇食到？冇食過早餐。咁唔怪之餓啦，係咁樣噶嘛。你唔知咩 Poly 最近嗰個咖啡冇咗甜品食，你知唔知？邊個咖啡啊？圖書館的哪一個？冇咗甜品食，即係點？即係佢而家
係喎轉咗係啊，得翻 muffin 咁嗰啲咯，哦，地脆。 so sad，我以前會去嗰度買嗰啲 lemon tart 嗰啲食㗎。啊係啊，但好食係㗎以前係某咖啡店咁出名係係啊嗰啲係啊啫，係啦係啦。咁樣係。咁而家就冇啦，係啦。咁樣咧，我嘅下一個咧，我就籠統少少嘅。咁咧呢一個對白咧，你應該會聽過，就係你中意啦。哦，係啦。我知啊。咦嘿嘿，好似成日講喎，唔係。咁樣咧，其實佢講得呢句咧，佢都係唔中意。即係嗱，多數你中意啦，呢一個對話會喺幾時出現咧？就係可能你哋兩個人啦，無論同男孩子又好，同女孩子又好啦，一齊出去啦，揀嘢啦。唔知揀啲乜揀嘢食嘢啦，嘅時候，通常都係啊。揀嘢食，唔好再講食物啦，希希，希希你唔可以咁樣噶，好啦，唔因講。為餓啦。我哋下次係咪要晏啲錄音，等你食飽先啊？我啱啱先食完早餐啫。希希曳咁樣嗱，你中意咧呢個對白就係可能我多數同我啲 friend 咧就係揀生日禮物嘅時候啦。哦。跟住然之後行咗好耐噶嘛，多數都係以前啊，仲係中學生嘅時候啦，先會咁有心機去行。就係放咗學，跟住然之後唔知點樣洗走嗰個 friend，跟住然之後就同另一個 friend 平日朋友圈至少得嚟個 friend，係啦，就同嗰個我啲朋友很少。就同嗰個 friend 放咗學之後去附近啲商場行咯喎，到底揀啲咩生日禮物俾另一個好咧？行極行咗3個鐘頭，生日禮物真係好難諗係啊，跟住你又大概知道嗰個人中意啲乜嘢，咁但係你又未必揀到嗰份禮物，又或者你根本就唔夠錢買。跟住然之後去到某一個情況底下咧，如果你係和善啲嘅嗰位，你就開始講你中意啦。冇所謂啦，冇所謂啦，你揀啦，係啦。咁咧，多數同女仔咧就會妥協啦。咁但係如果同男孩子嘅話咧，即係假設你同你嘅另一半嘅話咧，多數都係有潛台詞嘅，多數都係同佢講緊，你知唔知我中意啲乜嘢啊？你揀唔揀到我中意啲乜嘢？但係咧，我通常用呢一句嘅時候咧，係好少，即係點講咧，係好少喺揀嘢嘅情況下，通常係咩情況？即係譬如雙方可能嗌交有啲問題出現，跟住之後講好多次佢都唔聽啊，唔聽啊，咁樣跟住就話聽唔入耳你中意啦，係啊，就係咁。我唔理啦，我唔理啦。完全就係打算服你啊！係啊。你如果下一步唔好好處理嘅話，咁你就賴打我嘢啦。咁你就你中意啦。係啦，即係你中意啦，唔唔知就去邊知啦，發生咗啲咩事都唔知啦，就係咁樣咯。好咁樣都 OK 嘅，好嘿嘿，唔好再講食嘢好冇？冇冇，係咪㗎？勾手指你喎。冇啊，冇食嘢冇啊嘛，確定啊嘛。好啦，冇你去啦，你去啦。跟住我下一個咧就係一啲經常性呢啲女仔咧喺譬如討論一啲好學術性嘅問題啦，但係自己又唔識啦，但係咧又想扮識嘅時候咧，結果俾人識穿咗之後咧，嘿嘿跟住就話哦係啊，我知啊咁。你啲朋友就是你的朋友係咪？唔係我啊，又喺度口不對心啊！有得講大話啦，我都話㗎啦。係啊，通常都係呢啲情況下咧，即係其實雖然啲人話男仔自尊心比較高啦，但係其實女仔相對上都其實有嘅。扮唔知。係咯，扮即係咯係女仔可能有啲會扮唔知啦，但係其實佢某程度上佢都會用一啲言語去牽引你去到佢想去嘅地方。都係嘅，都係係啊嘅，大家都曾經用過啊，係啊，你哋唔好唔承認啊啊你哋。嚇你聽過㗎？咁但係有陣時，如果真係遇着一個真係傾 project 嘅時候，你明知嗰條友好勁嘅，嗯，咁你都係咁就算㗎啦。係，啊，你都係一開始投降比較好啊，如果咪真係俾佢識穿嘅話，真係好咁攞㗎就真係嘛。係啊。係咯，你話你就係知啊，你知啊，跟住之後佢問哦係啊，咁你有啲咩睇法啊？係啊，錯多兩錯就散係啊㗎啦。係啊係啊，咁成件事就唔係咁好啦，係咪先？係啊，因為呢個只限於平時同 friend 嗰啲講米九唔搭八嗰啲嘢咧，先會咁樣咯。同啲 friend 講啲九唔搭八嘅都要扮知啊，你都幾辛苦下喎。唔係我啦，都你啲朋友就是我唔信，我唔信啊！唔係我嚇，好明顯呢一句加入個 list 入有面啦時。有時咧係純粹為咗，即係譬如可能係啲好簡單嘅問題啦，跟住你都唔識嘅時候咧，跟住咧你另一半就會話乜你咁蠢㗎，嗰一下咧就會好有崩潰唔係覺得自己真係好蠢，嗰下就會自我防範嘅意識突然之間撻着咗，跟住就起槓啦係啊，就會起槓。借起我知啊，我知啊，
我唔記得咗啫嘛。唔可以咁樣㗎，知唔知啊？要坦誠地承認自己過錯，知唔知啊？嗱，呢個係俾咁多位忠實女性，如果有忠實如果女性有聽眾嘅話嘅忠告，都係唔識就話唔識啦，冇問題噶喎，其實真係冇問題㗎。如果好似希希咁樣俾人識穿，嗱你睇頭先俾我識穿2次啊，你啲朋友就是唔係我，係啊，又講大話啦，係啦，咁俾人識穿咗，真係感覺唔係咁好㗎嘛，咁所以咧係啊都係乖乖地認錯啦。係啊，不過呢個係第一反應咯，但係之後就會係啊，我唔記得咗。仲要兜啊嘛，即係壞孩子啊！成件事真係算啦。如果女仔起講就溫地，係啊，原來係咁樣，不如我講多次俾你知啊。最好唔好識穿佢。係最好冇識穿佢，如果唔係佢啲槓會起多一層咯，冇錯。跟住就攻破唔到嘅成件事啦。咁我嘅第二個咧，咁呢個某程度上嚟講係親身經驗啦。你啲朋友就知啦。就是你。係啊，我冇講啊，後面嗰句冇講。咁咧，我哋嗰個就係咧話呢個台詞咧就係會講下笑啫咁樣。哦，即係之後先至講呢一句。定係又唔 exactly 係嘅，即係未必可能係語咗，純粹係有時會有啲奇異嘅想法出現咗。但係人哋即係通常都係咩講？即係我通常見到就係啲人講完爛嘅之後冇人笑咧，跟住之後就講下笑啫。係，跟住就會有呢句嘅出現。但係我唔係咯，因為咧我嘅想法太詭異。你係點樣？即係例如，譬如喺一段對話入面啦，忽然之間講起歷史相關嘅，跟住可能我就我之前睇嗰本書《滿清十大酷刑》入面咧，跟住咧係啦，跟住就話啲人係點樣得手啊、得腳啊、做人質啊咁樣，跟住然之後就講下笑啫，跟住喺度擺條話自己係我唔知啊，啲咁血腥嘅嘢我唔知啊。但我呢個係純粹掩飾你自己血腥嘅一面，掩飾自己血腥同埋暴力嘅變態嘅一面，變態嘅一面係啦。竟然係咁。係啊，跟然之後，但係我見過都係點講咧？呢句説話見過女孩子用咧，佢哋多數都係用於唔覺意暴露咗自己嘅體重，又或者年齡。又唔係通常唔會講噶嘛呢啲嘢咪？係啊，點會咁但係有時會唔覺意點樣係？係漏口風噶嘛。嗯我記得有一次就係同個 friend 去捐血啦，咁捐血係要填體重噶嘛。咁大家知唔知捐血要填體重咧？就因為咧你要夠某個體重你先可以捐血嘅，咁同埋捐血個血量咧係跟你個體重嚟分嘅，咁所以咧就要準啦。咁所以咧姑娘咧就會叫你磅咗重先至去嘅，即係如果你知道個體重唔係近期嘅話。咁咧，咁個捐血站又細，咁個磅又比較大，咁就比較容易睇到嘅。跟住就俾佢見到。係啦，就算睇唔到，咁你填緊表嘅時候佢都睇到噶嘛。跟住就話填完一個數，無論見到4字頭、5字頭定6字頭都係唔知啊。近期磅個咯，應該係啦，呢個應該啱過啊咁樣咯。就出現喺呢個情況底下，成件事就係十分之咁唔知點，咁尷尬咯。唔覺得好尷尬嘅咩？都係嘅，但係唔知對於我嚟講，我覺得體重對我嚟講唔係咩秘密。希希就喺度擘大眼講大話，因為希希係比較瘦嘅嗰一類，佢係唔需要擔心啊。我係重㗎，我骨好重咯。但係你夠高嘛？係，好過分啊！你睇下我哋呢啲150，跟然之後只能夠加1或2，跟然之後佢已經高過20cm，成件事就好唔尋常。跟然之後仲喺度同我講體重嘅問題，我而家決定冇啊，決定趕佢出錄音室。冇啊，俾多次機會你。體重係一個秘密。暫時原諒你住先，暫時性㗎咋，手行為啊，受得唔好趕你出錄音室啊。好慘啊！係個壞孩子仲講啦。好啦，繼續啦。跟住咧就係，因為咧就係經常性都會發生嘅一樣嘢咧，就係女仔通常嗌交嘅時候就會講我冇嬲啊，即係喺發脾氣嘅時候話我冇嬲啊。佢唔會認佢自己係嬲㗎。即係 WhatsApp 嗰啲 emoji 咧，即係嗰個笑，即係笑到好開心嗰個 emoji 咧，跟住就我冇嬲，然之後加個 emoji 就係你大鑊啦咁。經
常性都係咁啊。我係唔知點解女仔嬲嘅時候係唔會話俾人知佢係嬲啊。佢點講咧？可能因為通常啲人成日覺得女仔成日亂咁發脾氣啊嘛。跟住然之後就覺得，哦，你發脾氣你一定係月經前緊張。咁都係好嘅。過分㗎！啲人成日咧一話你個人咁敏陣啊，你一係咪暴躁啊，係咪係嗰方面相關啊啊？係咪嗰頭近啊？跟住然之後你個人本身唔暴躁，跟住嗰刻就會好暴係躁咯。嗰刻就會更加你咩敏。意思啊？其實我係唔係都係咁樣？就算有定冇情緒都係咁樣。係啊，同埋通常係即係講呢一句之前咧，應該係已經醖釀咗一段時間咯。即係係啊，傾咗一段時間或者嘈咗一段時間，跟住可能冷靜落嚟，然之後個男仔就問你：你仲有冇嬲啊？咁樣冇啊，我冇啊，答得好我冇嬲啊快㗎，我同你講，答得超快，唔使思考㗎，係啊冇啊，冇啊，我冇嬲啊。跟住之後繼續唔理你咯。係你做乜覺得我嬲啊？點解你覺得我嬲啊？你知我嬲咁咩咩？通常啲女仔都係咁講㗎嘛。好陰險啊！成件事就係雖然我自己都係女仔。半個㗎啫，希希半個㗎咋。唔係咧，因為你講得呢句嘅時候，多數就係因為覺得對方會覺得你無理取鬧啊。係啊係啊。係啊，就係覺得哦，你覺得我嬲，你覺得我嬲，我講嘢就好唔理性，跟住之後你就覺得哦，唔理性嘅對話就係唔應該唔列應該出現入考慮嘅範圍之內。嗯。係啊，即係我哋跟住落嚟，無論討論啲乜嘢，你都會覺得我唔理性咯，係啦跟住你就會覺得，只要係啦你係即係點講咧，嗰啲叫咩啊？火遮眼，跟住先講啲咁嘅嘢嘅啫。意氣用事係啦係啦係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咁，所以咧，等你冷靜啲，我哋再講啦。跟住然之後，你就開始好唔我冇嬲啊冷靜，開始個人上火啦。跟住我冇唔冷靜喎，咁係咯樣通常去到呢個 moment 嘅時候都係咁。係啊，跟住但係無論你講啲乜嘢都係冇用嘅，對方都會覺得你唔冷靜。越描越黑就係咁樣啊！成件事就係咁，所以呢個時候正確嘅做法係啲乜嘢咧？就係唔好覆佢啦。嚇，但我覺得唔覆反而會更敏喎，即係你講男方唔覆定女方唔覆？女方唔覆啦，女即係你方唔覆無論講啲乜嘢，佢都覺得你嬲㗎啦，係咪先？要睇下咯，因為我比較沉住氣咧，跟住如果條你就崩潰我啊！就會即係連珠發炮咁樣崩講晒堤所有係咪嘢出嚟咯。千字文係咪？係啊，跟住佢就話唔理火隻眼，跟住就無視你千字文，佢係覆都唔覆㗎，好真係勁慘啊！敏啊！你明唔明啊？嗰下真係敏到個點啊！我覺得咁樣都係唔好理佢住會好啲啦。跟住就咪唔理咯，係咯，即係係啊！我又唔係冇解釋，我已經解釋晒所有我嬲嘅嘢，然之後你竟然唔覆我，其實俾我講我冇嬲呢一樣更加值得嬲。但係咧好多時咧，人哋會覺得咧女仔唔覆佢，跟住之後係想個男仔再揾翻佢噶嘛。都係嘅，但係我係我唔贊成呢一樣嘢，因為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嗌交啦，嗯，即係就算個男仔問你係咪嬲啊，其實佢都應該係扯扯啲火。我個人覺得，即係兩個人嗌交唔會淨係得一邊扯火，跟住另外一邊好冷靜咁樣，咁啊冇可能噶嘛，應該兩個都有少少上火嘅氣勢，睇所以下佢先會咁問你。係啊，睇下邊個沉住氣先，咁就邊個就係輸咗啦，知唔知？講下笑啫，講下笑啫，即係咯。咁你嗌得交，咁兩邊都有啲唔開心啦，唔係上火啦，唔用上火呢個字啦。咁呢個時候係應該保持距離一段時間，真係你唔上火啦，跟住先至復會好啲嘅。都係嘅，即係你明知自己嬲，咁你仲要走去揦起呢個山頭，咁即係幫你唔到。不過係睇下，即係譬如如果你只係即係可能 WhatsApp 嗌交，因為係面對面嗌交，即係兩樣嘢都差好遠㗎嘛。即係我哋 WhatsApp 嗌交嘅話，咁可能有啲人係見到面之後就會下咗火㗎啦嘛。但係如果你係面對面嗌交嘅話，就難處理少少咯。都係嘅。係啊我哋呢啲冇乜經驗。我哋係鍵盤戰士。係，正確啲嚟講，我哋手機鍵盤戰士。冇錯，係啦。每次都就係喺電話入邊嗌交。係咯，好難㗎，面對面。我個人覺得啦，即係我覺得你真係好難啊都係啊，你面對面好難真係興得咁犀利咯。面對面通常就會變咗傾咯，係啊係啊，即係好係啊少真係係啊，即係上晒會柔和火咁樣啲係啊會柔和少係啊少咯。但係隔住個 mon 我又睇唔到你個樣，跟住就係幾多堆字，
跟住又冇 emoji 喎，係啊，跟住然之後個人就開始崩潰啦。跟住嗰下就發現原來 emoji 係咁重要係啊，㗎。跟住然之後佢就開始問你係咪嬲啊？跟住然之後你就見到嗰滴油滴落個火坑度，跟住就呼係啊，跟住就山林大火啦。誒呢個故事教訓你啲咩？就係教訓你嗌交要當面嗌。咁成件事係冇咁容易。當面溝通咯，應該話係咯，當面好啲嘅。嗯不過係我哋兩個人嘅意見啦。係啊，我哋係手機鍵盤之子，所以講嘅説話不能作盡。呢啲小毒毒就淨係夠膽匿埋喺個熒幕後面講嘢。閂埋房門，跟住然之後仲要揾張被笠住自己，跟住準備定啲消遣用品喺隔離。誒小朋友冇學，講下笑啫，講下笑啫，係咯咁樣咯。又講啦呢句，係啦，我成日都係咁樣嘅，貫徹始終係啊，呢個係就係咁樣啦，係真心嘅其實，係啊，咁係咯，都成日出現噶啦，嗯希望有共鳴，希望有。係咯。咁樣咧，我其中一個揀咗口是心非嘅時刻咧，就係都係同佢講話，你中意點就點咯。即係呢個係嗌交嘅時候，因為係你中意平時。你中意點就點咧，係要冧埋冇所謂一齊用嘅，我係啦。好似想像到個畫面。係啦，一個就係一個比較溫和嘅情況底下啦，嗯。即係例如揀夜晚食飯，揀去邊食啦。嗯咁、如果佢心入面係冇乜選擇，嗯佢就成咁冇所謂啦。冇所謂啦係啊，你中意點就點啦。跟住然之後咧，但係咧，你可以注意住佢嘅表情發展啦。即係你每講一個食肆，你就可以望住佢，你就見到佢清明，冇所謂啦。你中意點就點啦。係啊，我明啊，通常都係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即係通常講親咩你中意點就點啦，我嗰種感覺係好晦氣嘅咯。我自己覺得。但係因為咧交往初期啦，嗰陣時諗食乜嘢係好困難噶嘛。係啊。跟住然之後就呢兩句寫出現啦，跟住然之後出現下就開始嗌交啦。跟住後尾我發現到一個很好嘅解決方法。點樣啊？我而家仲未解決到呢個問題。真係㗎，真係㗎。嗱，你永遠都係話聽住我你諗啦，你諗啦，即係啊係搞個互信炮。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第一個問題係唔係你想食啲乜嘢？係粥粉麵飯。你揀完粥粉麵飯之後咧，跟住之後再延伸，即係譬如你揀飯咁樣啦，跟住就會話茶餐廳定咖喱定日式咁樣，跟住然之後再慢慢好似收窄。係啊係啊，畫腳仔咁樣爬落去咯，咁樣成件事就會快啲嘅。咁同埋咧，我哋咧係有個 default setting 嘅，即係咩啊？即係假設最後真係揀唔到啦，係有兩個茶餐廳一定會去。嗯就睇下到時邊間近啲咁樣咯。咁成件事就解決咗啦，係咪好快咧？係咪解決咗你嘅人生難題咧？但係咧解決到你嘅人生難題。一半半，因為咧，你係唔食粥粉麵飯嘅，因為我食嘅，但係咧通常我哋係會即係食開邊嘅間咧，跟住就會次去親嗰一頭就淨係食嗰間，因為懶得諗喎。哦，真係好難啊唔可以咁樣噶喎。但係咧，因為咧某假期週刊啊，成日都有 po 嗰一區有啲咩好食噶嘛。係啊其實你跟住嗰個街去就得噶咯。但係通常佢 po 嗰啲都價錢都幾貴。我啲窮學生。但係因為有一次某假期週刊 po 咗，跟住之後就係好似食漢堡包啊定唔知乜嘢啊，跟住同埋我住荃灣區嘛，咁我睇荃灣區，咁物價都比較便宜，咁所以就很好。我哋經常去即係去旺角啊嗰啲咧，旺你去角其實旺角咁梗係真係冇乜好食貴啦。係啊，因為中間點啊嘛。唔可以咁樣嘅喎，去遠啲啦，擴闊自己嘅領域。跟住通常翻學放學咧，跟住就喺紅磡附近食啦，跟住已經係食到唔知食咩好。會好頹喎，咁樣。好頹啊！唔可以咁樣㗎。完全諗唔到啊！跟住之後每晚就係約出嚟嘅時候就話邊個肚餓啲，邊個肚餓啲就邊個諗。哦，原來係咁樣。冇錯，跟住我永遠都會話我唔肚餓。又講大話啦，希希，你個鼻會長㗎，咁樣知唔知啊？我唔信。下次可以揾幾次去你嗰區或者去個區試下嘛。都有啊，但係我哋居住嘅嗰兩區都係冇嘢食㗎。即係我自己住東涌啊，東涌係冇嘢食㗎。你住喺東涌嘅人咧，即係通常呢啲
即係啲 friend 咧會去亞博嗰度睇演唱會啦。嗯，幾次睇完之後都會問我：喂，東涌有咩食啊？跟住我冇冇嘢食，有全部都係啲大型連鎖餐廳咯。有某麥記係咯，快餐廳。係啊，快餐店啊嗰啲咯。但係你話有冇啲咩真係好 special 嘅？真係冇。青衣咯，青衣，長髮嗰啲都 OK 啊。但係你喺地鐵站行過好遙遠。啊，都係嘅。係啊，我幫你唔到，嗌外賣咯。嗌外賣係啊，咯，對加唯油，有就係咁樣啦。冇錯就係咁好啦。希希繼續去啦。跟住我最後係咪算係最後一個咧？最後一個就算係啦係講，即係譬如講分手嘅時候咧，通常啲女仔都會話：我以後都唔會再見，即係我都唔想再理你，唔想再見到你，你同我走咁樣咧。但係通真係假嘅常全部都係反話嚟嘅，係，全部都係反話。全部都係反話嚟嘅。你試下走啊！你試下離開呢個地方啦！你試下真係唔認我啊！但係我呢啲都係手機鍵盤，至少我都係手機鍵盤，好鵪鶉咁樣講。我都會嘅，即係我自己都會係，即係有試過一次咯，即係咁耐以嚟。跟住之後就係講，即係嗰次其實係我自己真係想嘅，但係咧，即係你就算想，但係你心入邊都會有一絲嘅希望噶嘛，係咯，就係咁咯。跟住就係啊，就我以後唔想再見到你咁樣，都係假㗎，都係假嘅。跟住冇啊，跟住之後就突然即係佢就過咗嚟，即係過咗嚟我屋企附近，跟住見一見面之後就冇事啦。希希點算啊？好好氹又好好呃，又成日講大話，我冇啊，係做咩立自己 flag 咧？你喺啲漫畫情節入面，你會成為悲劇女主角㗎喎。我啲配角嚟嘅啫。係講笑啫，係啦，又出現啦。其實唔係講真嘅，會做悲劇女主角嘅真係。慘啊！成日都俾人呃㗎我。但係呢句説話要小心啦。你要喺有感情基礎嘅情況底下講呢個就係先好講。反話啦。係啊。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一個女仔好認真咁同佢講，即係你已經成為 stalker 啦，知唔知啊？你要睇下佢，即係睇下佢講完之後，或者佢講嗰下係咩表情動作咯。係啊，即係好危險啊！呢一句，即係若果嗰個女仔唔係講反話，係講真話，而你又以為佢講反話係咁纏住佢嘅話咧，佢下一秒就會報警。又未去報警嘅。你唔報警啊？你講到咁樣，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你唔好再喺面前出現。跟住之後，日日喺屋企樓下等你嘅，哇，勁恐怖啊！你唔報警咩？我報警啊！嘿嘿，要識得保護自己啊，知唔知啊？細聲嗌唔好啊！仲要同收音機人講，仲要變咗政府教育宣傳短片。講下笑啫，講下笑啫。咁樣其實我最後一個咧都係類似嘅，咁樣就係冇嘢啊。即係咩情況？即係無論咩情況底下講，佢覺得冇嘢，佢都係一定有嘢噶。我同你講，作為一女性，我哋就係建基於喺不停地講嘢嘅呢一個生物基礎上面。點解不停係講嘢啊？即係我屋企就女性比較多啦，因為我阿媽有7個兄弟姊妹啦，跟住之後有5個姨媽啦，跟住之後每個姨媽咧有生幾個表姐啦。咁我人生就係，咁我人生就係好多喺女人之中度過啦。即係無論你係幾耐見一次嗰個表姐，佢都係有無限嘅同你講。我有個表姐係特別親嘅，我可能一個星期見佢一次，佢都係有好多嘢同我講。一個星期見一次好密噶咯喎。係啊，佢可以喺1個鐘入面話晒俾我聽，佢上個星期發生晒所有事。勁，佢呢個歸納嘅能力非常之強。係啊，我同你講，佢綜合應該好高分，雖然我冇問。咁但係我哋係一個咁樣嘅物種嚟噶嘛。咁同埋如果係對住另一半嘅話，會特別多嘢講啦，更加。係啊，都係。係啊，咁所以如果佢同你講得冇嘢啊，佢係一定有嘢。因為佢係一定有好多嘢想同你講，但係又唔好意思同你講。係啦，跟住然之後，同埋佢講得冇嘢啊，即係佢開始覺得你係唔可信啊，講完都冇用咯。係啊，咁所以係一定有嘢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反話之中嘅反話咯。呢個時候可以錯佢幾錯嘅。係啊，喺我人生中聽得最大嘅大話就係呢一個。係啊，冇嘢啊，冇嘢，冇嘢，一定係有嘢㗎。總之係咯，錯都係幾錯啦，溫柔地錯啦，唔好咁質問咁樣去錯啦。但係有時啲女仔可能真係，即係有啲嘢係唔想講，跟住先會都係講冇嘢。係咯，但係男仔係 get 唔到呢個 message 噶嘛。咁啊係。係咯，因為我啲男性朋友都係咁樣同跟住就以為我匯報，真係冇嘢跟住話佢話冇嘢喎，咁但係係咯，
我問完佢再追問落去，佢都係話冇嘢喎。咁到底係有嘢定冇嘢啊？我見你追咗幾次，跟住然之後呢個程度都係都係你交俾我啦。竟然係咁，咁有一啲嘢係同女仔講易講啲噶嘛，咁係啊，係咁啊係咯，即係問清楚之後就要問盡係可唔可以話翻俾你男朋友知啊？哦係啦，咁樣嘅一個處理手法咯。咁首先你要識晒雙方咯，係啊，係啊呢個就係點解你要認識你女朋友嘅閨蜜到底係邊個咧？喺呢個時候就大派用場。救你一命。係啊，真係救你一命啊！好啦，咁好似大爆，好似爆咗自己好多嘢出嚟咁樣。你爆咗自己好多嘢出嚟，哎呀，冇啊！我就係爆咗自己好中意食嘢出嚟啫。你唔識我係邊個？希希就講大話，個鼻會變長。見到個鼻好長嗰個就係希希啦，喺條街度，係啦。咁爆咗好多嘢出嚟啦，希望下一次大家聽到呢啲説話嘅時候可以加以留神。係加以留神啦。唔覺意踩咗地雷真係唔知點算。係啊，係啦，咁咧呢一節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大家聽下歌仔翻嚟咧，我哋一陣間再見咯。一陣間見，拜拜。Waiting at these crossroads forever and a day on a guy to buy my soul. I spend all night and day. How much harder can I play? You know I gave my life to rock and roll. You know. Mama begged me please, yes she got. Hello，嗱，聽完音樂翻嚟之後咧，咁希希咧又去咗另一個國度啦。咁咧而家新一節嘅咧就係同我一齊嘅咧就有兩個人咯喎。咁就係上一次大家見過嘅 Eva 啦，Eva，hello。Hello。咁同埋咧，我個節目終於有呢個終於有男嘉賓啦。咁新嚟嘅就係 Damon。大家好，我係 Damon 啊。好啦，咁 Eva 自我介紹咗啦，雖然上次嘅自我介紹比較少，咁但係我暫時滿意啦。好啦，咁 Damon 作為我哋第一個男嘉賓，你可以俾少少自我介紹，話俾大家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就咁係一個人咯，仲想點？好過分啊！你個自我介紹仲差過 Eva，即係點樣咧？而家真係落我面咁解咯。OK，bye。咁樣咧，今日咧揾佢哋兩個上嚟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要進入呢個學術少少嘅討論。咁希希咧就唔適合啊嘛，因為希希就好過分啊！呢個過分啊希習慣㗎啦。咁樣咧就如果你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就會知道我平時睇書咧都睇得比較多嘅。咁咧邀請上圍呢兩位咧睇書都係睇得比較多嘅。咁所以咧作為呢個 public service 咧，就今日同大家介紹幾本書，希望對大家有少少益處咁樣啦，希望啦。好，咁我哋就由呢個史上第一位男嘉賓開始。Damon，你睇開啲咩書啊？其實我咩書都會睇嘅，即係由科學啦到文學啦，總之係執俾書俾係書我都會睇噶啦。 OK。咁我今日想介紹嘅書就係潛水鐘與蝴蝶啦。咁呢個故事係講一個時裝雜誌嘅總編咧，喺一個突如其來嘅情況下咧，就患咗個好罕見嘅病啦。咁佢就只可以用一隻眼咧去傳遞佢嘅信息去外界啦。咁咧原本佢係一個好中意時裝啦，好講究食嘢嘅人啦。喺呢個時候佢就可以同外界突然間斷絕咗所有嘅關係啦。佢着嘅衫係一啲佢認為好核突嘅一啲衫啦，即係佢形容係一個絲嘅袋咁樣。絲袋啊，係啊，即係黑色嗰啲黑膠袋。係啊，咁但係佢有白色嘅，不過 Okay 但係佢覺得個形狀係一個絲袋咁樣，即係佢發現咗佢即係佢原本佢所追求嘅嘢，或者係咩，佢發覺原來佢以前嘅回憶啦等等，其實係嘅經驗，其實竟然係原來一啲好平常嘅嘢都好珍貴，即係例如話同阿爸去剃鬚啦，或者係簡單嘅一場宴會啦，咁佢都會覺得好開心，即係佢會喺腦入面，甚至係回憶究竟如果我係請客嘅話，我會點樣去請人哋食咧咁樣。
但係呢個病係真嘅定係純粹佢係咪放呢個係需要真嘅，呢個係真嘅，嗯即係佢係突然間類似中風咁樣嘅情況下啦，咁佢就哦冇咗佢嗰個冇咗一邊機能啦，係咪啊？係啊，咁所以就係一隻眼，嗯咁佢只可以係用眨眼啦，就去即係人哋拎住個 alphabet 嘅一張嘢啦，哦，即係邊即個係用凝視係啊嘅方式係啊咁樣。係啊，唔係其實係比凝視仲慘，佢係要係眨眼停咯，即係佢係喐咁樣之後哦指住嗰個 alphabet 之後就停咁樣咯，就話佢需要嗰個係 OT 啱嘅幫忙。係啊， OK，咁同埋 OK 所以佢係講嘢係好緩慢啦，嗯同埋啲人係會誤解咗佢意思，即係佢原本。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好正常嘅溝通啦，喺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困難。即係佢原本都覺得係一啲好輕鬆嘅嘢，佢都要重新好似一個細路咁樣再學過。即係好似 WhatsApp 講嘢冇咗通咁樣咯，係啊係咪啊？嗰種感覺。仲慘啊！佢係嗯即係啲人 get 錯佢個字，串錯咗，串錯晒字。哦，原來係咁樣。點解你中意呢本書？因為我係你覺得好感人定係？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封面實在好靚先。你係俾個 cover 吸引咗佢係啦，嘅同埋個名我覺得好正啦，即係一個人困咗喺個潛水，即係好似個蝴蝶困咗喺個好詩意潛水，咁樣係啊，我覺得好詩意感覺，所以做。係對你有冇啲咩影響？我發覺係嗰一刻係會有影響，之後就忘就唔記咗。記咗，唔緊要啦，大家正常人都係咁樣嘅。係啊，咁呢本書仲有得買係咪啊？係都好出名嘅。應該仲有得賣啊嘅。孤陋寡聞啊！係啦，算啦，都係唔講。點解啊？因為係某個書架係會有嘅，但係嗰個書架應該就唔會再開放噶啦，係啦，故弄玄虛係咯。係啦，喂，點解唔同我哋因為嗰個分享？鎖已經接咗。原來係咁樣。悲傷嘅歌。你咁害我，我播完出街有冇我尋仇點算咧？唔係踢係咗啲書架。唔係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新書同大家分享噶嘛，OK 嘅。唔係新書好舊係嘅，夠㗎啦呢個即。係一係我本好書小同大家分享學嘅回憶。佢係有嗯改編過電影㗎，係。都建議大家去睇啦，係一件好事嚟嘅。好啦，係呢個勵志故。勵志嘅好嗯，Annie 你嘅我分享都係我細個少少睇嘅書，因為佢係一套三部曲嚟，其實嗯咁我呢個係一套奇幻文學，係咪奇幻定魔奇幻應該有科學嘅部分，都有女巫、武裝紅、即係魔法加科魔幻。奇幻偏係咯。佢有對，即係我細個睇嘅。咁嗯第一套個名大家可能都好熟悉啦，嗯就係呢個黃金羅盤。或者好似有電影聽過譯做魔幻羅盤啊咁樣。不過佢電影因為拍得太差，所以就算有 Nicole Kidman 都係就接咗，唔建議係啊，即係係咪呢個收視非常差。 OK，係啊原來係咁咁樣。但係我覺得佢三部曲係好有趣嘅，即係嗯佢細個，我細個睇啦，佢係塑造咗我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啊，或者係呢個對宗教嘅反思咁樣。因為佢係講一個好叛逆嘅女仔啊，即係典型你會喺歐美小説見到嘅女主角。嗰啲係誒咯，係啦，佢得中到學生，係啦，細女嚟嘅。嗯咁樣佢哋嗰個世界每人都有隻精靈啦，咁就係你嘅靈魂喺你體外咁樣，係啦，即係其他人唔可以掂嘅咁樣啦之類啦。咁樣就係講呢個女仔叫羅拉啦，同埋嗰個世界之間啦。佢後尾變成咗救世主咁樣，即係佢呢套嘢好強合乎國嘅情啊，呢個宗教 reference 啊好多咁樣。即係佢第二集開始有個男仔，個男仔係殺人犯嚟嘅，咁就叫 Will 啦。咁樣佢哋就第三集佢哋就解放咗冥界啦，咁樣諸如此類啦。咁一男一女啦，咁就拍拖啊咁樣。 OK，咁而佢哋係揾到呢個書入邊有個好 key 嘅 concept 啊，叫塵啦。咁就發現咗點樣留住塵啊，同埋啲塵點樣流失啊，對個世界有咩影響啊？塵係真係 dust 嗰個 dust，塵，但係佢哋所講嘅塵唔係平時睇到嘅塵，係嗰啲係一切美善嘅集結咯。咁但係世界上有好多裂縫，即係咁就會好科啲幻嘅。係啊，咁然後就會啲塵就會流失，咁樣個世界就會慢慢變成第二個樣咯，咁樣。即係越嚟越差，越嚟越嗰啲好嘅嘢流失咗。大概咁樣咯，係咯，但係好有趣嘅成套嘢，咁佢有好多好神奇嘅呢個世界觀，咁我自己睇嗰陣時就覺得好 amazed 啊，咁又好可愛咯。我想問佢個成精靈係，即係你話佢係佢個靈魂啦，係一嚿顏色係動物咁樣嚟嘅係動物嚟嘅。係嘅細路嘅精靈係會係咁變樣嘅。
咁佢哋幾時會定落嚟咧？我好想劇透，但好似唔劇透嘅又好，但係好靚嗰但係咁劇透少轉變嘅少原因係咩？轉變嘅原因係真係青春期完成咗，踏入係大人，係關青春類期似事嘅。我記得 OK 我好記得個翻譯就係佢哋第一次感受到愛人嘅手嘅時候，咁佢哋就會定咗個形狀，哦係啦。咁以後佢哋唔會再要第二個形狀。愛人嘅手係你知道 true love 嗰個愛人，定係佢自己感官上嘅愛人？即係佢呢層第一個就唔男朋友。清楚，因為男女主角係嗰啲宿命的愛戀。係啊，係理解咁係正應該要出現常嘅嘅，係啊，係啊，咁最後就係一個好 tragic 嘅結局啦。咁細個我睇到覺得哇，點可以咁樣啊？咁係 tragic 嘅結局啊。 tragic 嘅結局嚟嘅，其實因為佢佢有好多平衡世界嘅，佢嗰個咁佢哋本身兩個世界嘅人啊嘛，咁係咯平衡世界，即係嗰個男主角喺第二個世界度嚟嘅。係佢係我哋人類比較人類嗰邊，即係佢係嗰啲佢個精靈唔會外現嗰啲嚟嘅。哦，即係嗰個世界係建構咗大家，即係精靈外現係一個 normal 嚟嘅。係跟住本身然之後男主係嘅角，係但係男主角係普通，我哋會去超級市場啊我哋嗰啲假設係我哋呢個世界啦，係咁樣嘅東西嚟嘅。係，我仲記得佢點樣寫去由佢屋企啦，行去安全島啦，揾到一扇窗啦，咁就去咗第二個世界啦，咁樣好有趣嘅成本書係踏入奇異世界嘅係佢一對個契機。佢對空間啦、對宗教啦、對人性啦，或者係對各種嗰啲成長啊，或者係呢個係咯，有好多有趣嘅解釋係啦。咁咁佢又係咁，佢哋兩個有各自有件法器，可唔可以叫做法器？一個係即係佢嘅秘密武器咁樣。有個叫黃金羅盤，女主角嘅黃金羅盤係可以嗯知曉世界上一切答案嘅羅盤，呢個係嗰個世界建構咗每人都有嘅一樣唔係嘢，定淨係得淨係女主角有嘅佢有嘅啫？然後男主角嘅係奧秘匕首，係可以割裂空間嘅匕首，係。哦但其實呢兩樣嘢都會帶嚟致命後果嘅，最後佢哋兩個都失去咗嗰樣嘢咯。佢我有劇失去咗個透添死唔緊要唔啦。緊要啦。好嗱，記住呢度以下呢度係劇透，好啦，你以放心上劇透啦，係係啦。係咯，即係佢哋兩個最後為咗成個世界，佢哋要捨棄自己擁有嘅能力，同埋捨棄對方，係啦，嗯，係係一個好深奧嘅結局咯。細個睇比較唔明，因為第一本設定係童書，咁之後就唔知變咗成人的語言咁樣咯。唔係嘅，咁你長大嗰本書同你一齊長大咁解啫，其實。我因為我睇完嗰時，我嗰時中一、中二咁樣，於係是就成三本睇晒。係。哦咁然後就覺得啊，好影響好深。仲有嗰陣時，因為嗰個翻譯黃晶先生，佢譯得好靚嘅。咁然後我就覺得啊，咁唔係黃晶，唔係嗰個黃晶。哦，OK，其實係我好多 get 錯咗青少年嘅嘅作品都唔係咁，唔係 exactly 俾小朋友睇係咯。尤其是好似有個係動物農莊咁樣啦，啊佢原本嘅設定都係啊係啊係俾青少年有啲咁樣睇啦嘅事。係啊，但係其實佢一我哋啲都唔係咯。唔係，可能嗰個年代嘅青少年係啱睇呢啲，係我哋長大咗。唔係我都唔當年知係有爭議嘅，當年係揀呢個 section 去擺嘅時哇候，哦，新好深奧，知識係 d 係 a 咯，嘅新知識環節。很好啊，很好啊。但係因為 Philip Pullman 本身佢寫開兒童書多嘅，即係佢有其他創作都係偏向魔幻啊、童話，即係例如發條公主之類嗰啲都係偏向童書少少嘅。咁當然佢有寫，因為我心目中佢同 Neil Gaiman 係同一個類別咁樣，但係 Neil Gaiman 寫啲嘢就會成人啲咯。我覺得呢一段出到嚟俾人打，係咯，呢個唔緊要啦，係係個人意見嚟噶嘛，係一件好事嚟嘅。可唔可以講埋另外兩本書嘅名俾我聽？你記唔記得啊？又或者第一本叫The Golden Compass， 或者叫 The Northern Lights，咁樣，然後第二本叫 The Subtle Knife， 即係奧秘匕首。奧秘匕首就係男主角嗰一把。然後第三本叫做 Amber Spy Glasses， 就係第三本先出現一個叫我唔知係咪叫 Mary 嘅新角色擁有嘅。係咪法器？唔係法器，佢整出嚟，呢個係佢自己整出嚟嘅嘢，好勁啊！係個博士啊，研究易經啊，原來係咁勁樣。勁成件事係啊！因為我覺得我要翻去揾下呢本書翻嚟睇啊。我可以借俾你㗎。真係㗎，啊好啊！我哋一陣間落咗節目之後再見。咁咧就到我啦，咁咧我就介紹一本其實係應該大家都有睇過嘅書，我諗住同大家親近啲，點知你哋兩位講完啲書我都唔係好知係講啲乜嘢嘅。因為咧我細個啦，兒童嘅時候啦，喺我阿爸阿媽未係好知道我好中意睇書嘅時候啦，咁嗰時我姑媽咧就送咗本長腿叔叔俾我睇，係啦，我要介紹嘅就係長腿叔叔啦。因為嗰時幼稚園定唔知小學啊，總之小學小一小二啱啱識
字，跟住之後睇晒成本長腿叔叔，啱識字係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因為嗰時我爸媽唔知我好中意睇書，因為正常你唔會覺得個細路好中意睇書噶嘛，你梗係覺得佢中意玩噶嘛，咁我就係一個奇異嘅細路。咁總之佢嗰時，因為我爸阿媽唔中意睇書，係咯，咁總之然之後就買咗本長腿叔叔，所以本長腿叔叔我翻來閱去係應該睇咗超過20次以上嘅。所以咧，其實我同大家介紹長腿叔叔咧，大家知唔知長腿叔叔係講啲乜嘢？但我比較大個先睇，即係我細個唔知我睇完啲好莫名其妙嘅嘢，但係長腿叔叔啲世界名著係後尾先睇，係我應該中3、中4先睇。我反而冇睇過《長腿叔叔》，真係。佢係比較偏向少女嘅幻想文學，因為幻想文學係啦，因為長腿叔叔咧就係嗱基本故事咧就係講話有個女仔佢係嚟自孤兒院㗎啦，跟住然之後咧大家都覺得佢係 trouble maker 嚟嘅，跟住就唔中意同佢玩嘅，跟住啲院長又對佢好差咁樣啦，係真係狗眼看人低啫，係啦類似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有一次咧就經過一個嗰啲院長嘅 meeting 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個好高大嘅男人走咗出嚟，跟住然之後後尾咧就發現咗呢個男人咧話會資助佢去讀大學定唔知乜嘢，咁喺嗰個年代嚟講咧，即係唔係個個都要入到大學噶嘛，咁但係因為咧呢個女仔咧佢就好中意寫故事啊，好中意寫文學嘅，咁然之後咧嗰個長腿叔叔咧見到佢嗰啲literature 咧就覺得好好，咁所以咧就送咗佢上大學，咁然之後咧嗰個女仔咧上到大學之後咧就首先為自己改咗一個名，即係呢個名係點講好咧？係佢自己中意嘅，因為佢覺得佢媽媽留俾佢個名咧，一路咧都同個院長係點講好有關聯啊。因為呢咁大個人就係得嗰個院長用嗰個名叫佢，而叫佢嘅時候，即係佢要創造新身份。係啦，因為咧叫佢嘅時候都係同啲唔好嘅事情相關嘅，咁所以咧佢就為自己改咗一個新嘅名。咁自此之後咧，佢就用嗰個名去同所謂嘅長腿叔叔通訊，因為咧呢個係嗰個長腿叔叔資助佢去入大學嘅其中一個要求嚟嘅，即係你每個月要寫一封咁樣嘅信俾我，話俾佢聽發生咗啲咩事啊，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其實咧世界名著，因為係嗰個年代啦，喺細個嘅時候其實好難睇㗎，好難睇得明啊。佢唔係寫好普通嘅啫，啲嘢類似我今日同我個 friend 去咗買件衫，唔夠錢啊，好煩惱啊咁。但係因為佢嗰啲翻譯係你譯得唔係咁好啦，好多時有啲中譯都係。係啊，嗰啲英譯中有啲世界名著嗰時個文化，即係嗰啲英文 grammar 係唔同㗎嘛，比較隨意。係啊，我推薦大家睇《黑暗元素3部曲》，真係譯得好靚㗎，真係㗎。係啊，係唔知翻譯小說，但係我中文啟蒙。係啦，總之嗰陣時我就睇得比較辛苦嘅。咁咧以下落嚟就係大劇透啦。如果你冇睇過長腿叔叔嘅話，因為咧一路睇長腿叔叔咧，佢淨係話佢中途係會認識到好多個唔同嘅人嘅。咁最拉尾去到書後面，咁佢梗係會見到長腿叔叔呢一號人物啦。跟住呢個人物咧就係佢一路通訊入面佢提及過佢認識嘅新朋友之一嚟嘅。咁所以咧嗰時我睇到就係唔記得晒，真係㗎，好好睇嘅長腿叔叔。睇完之後我第一下即係嗰時細個啦，咁我反應就唔係同而家一樣啦。咁嗰時嘅感覺就係 what the 啦，係啦。咁然之後咧第一樣嘢我就翻屋企全本長腿叔叔由頭再睇過一次咯，我就圈翻晒嗰個人出現過嘅場景咯。好誠心啊，我就唔會。真係㗎，我嗰時因為細個淨得嗰本書咋嘛，即係人生第一本完全睇過多過100頁嘅書。咁會唔會塑造咗你對呢個愛情嘅想像？其實唔會，因為呢本書其實我覺得就係你本身睇你一定覺得佢好悶㗎，跟住然之後原來你睇到最後就發現原來有好多plot twist 啊，有好多點講好咧伏筆，有好多嘢已經寫咗喺本書度，話咗俾你聽，解釋晒佢所有嘅行為。但係去到最後，你睇完嗰本書，跟住先發現原來係咁樣嘅。總之就係有一種發掘新事物嘅感覺咯。跟住之後我睇嗰啲書，我都係以同樣嘅 standard 要求佢咯。即係你都中意睇情節為主。係啊，即係中意啲我可以揾到我可以解釋到成件事嘅故事咯，咁樣咯，成件事就係跟住好似講埋啲好悶嘅嘢添。總之長腿叔叔就係我覺得很好看啊。其實如果你即係有興趣睇嘅話，可以好似我咁樣做，可以圈晒嗰個人出場嘅節錄。
我會睇好多次，但係唔會圈咯。即係個，因為嗰啲年輕啊嘛，要圈咗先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啊嘛。OK，係啦，就係咁樣啦因為。我反而係我會睇，我唔係中意睇情，點講咧？嗯我睇書我唔會追求搞清楚個脈絡，因為我多數都係睇完。我通常唔會翻睇書嘅，因為我睇通常都係因為睇氛圍咯，即係我比較唔係睇情節，係啦。我係睇情節嘅，我覺得情節就睇書比是較着重啲咩？係咪詩意啊？你頭先講 cover，嗰本書唔係即係本身睇嘅都好大路啦，即係佢只要嗰本書俾唔到一個好黑人，即係我好討厭嘅印象嘅話，我都會試下睇嘅，咁睇下會唔會覺得好無聊啦？唔無聊嘅就會繼續睇。你睇書會唔會睇作者嗰啲啊？都會啊，都會係啊啊，都會。係啊係啊即係如果我發現咗睇完嗰本書原來好好睇嘅，我就會繼續追個作者。之後就喺嗰段時間就唔會睇其他嘅。經常啊係係係。係咁但係睇嗰個作者，你都會即係你中意呢個作者某一樣嘢，咁你先繼續睇落去噶嘛？理由好多嘅喎，即係可以佢係好搞笑啦，佢嘅情節好睇啦，佢嘅氣氛係好好啦，佢寫嘅嘢好有意思啦，等等啦。總之我覺得我睇完會係有開心嘅感覺，我就會滿足嘅話，我就會繼續睇，唔會有好特別嘅原因。咁 Eva 你會唔會睇翻譯啊？翻譯我通常睇書翻譯比較多嘅，其實。即係 I mean 你話因為嗰個會啊，如果作者翻譯譯得好得比較好差，我唔會睇落去。你會唔會揾第二版又或者？有時會，其實我試過同一本書，我睇咗4個譯版咁樣，係可唔可以係咩書嚟嘅？我睇嗰本書都係對我好重要嘅一本書嚟嘅。咁冇諗住講，不過好啊，我都可以講下。係啊，係一難得講下本日本女作家光國香織寫嘅書，係1990幾年寫嘅，定唔知2000幾年係啦。咁好似2000幾年攞咗呢個最想和戀人一起看的唔知愛情小説第1名嘅一本書。我啲文已經露出一個好奇怪嘅樣。冇，佢個名叫 Kira Kira Hikaru。即係直譯嘅話就係光光，就係光光，形聲詞光光的光咁樣，係啦咁樣。台譯閃亮亮的光，閃亮。但係台譯好核突嘅，佢名叫一閃咩啊？那些年我們愛得閃閃發亮，係一個攞上手都唔想攞嘅書名。咁嗰本書好閃嘅。係咪那些年出嘅時候跟住一齊譯啊？唔係好舊啊嗰本書。咁即係那但係些年。佢嗰個劇情咧就係好破格嘅一個社會結構啦咁樣。佢就係講一個精神性酗酒，即係佢係病態地酗酒嘅女人，同一個同性戀醫生之間嘅婚姻。咁樣佢哋兩個係彼此懷抱住唔係愛情，但係勝過愛情嘅一種好純粹嘅係一種感情嘅姿態啦。即係你唔可以話嗰種伴侶啦，總之係愛情 partner 啦，係一個好理想嘅伴侶。其實都唔係柏拉圖式，佢哋之間都唔係一定會係愛情，係咯，純粹係伴侶。因為嗰個同性戀醫生本身仲有同性戀戀人嘅，咁就係一種咁樣畸形嘅關係嚟嘅。咁但係成本書反而令你感覺好平靜、好純粹咯。因為其實佢都係生活小節串埋一齊嘅。講啲嘢好真實。係，即係例如佢會寫我睇住木月係嗰個醫生啦，我睇住木月觀星咁樣，即係度享受睇佢嘅時刻啊。又或者木月，即係佢係兩個視覺交叉敘事嘅，就係嗰個醫生同埋嗰個女翻譯，即係嗰個女主角咁樣交叉唔同視覺啦。咁樣木月就會喺度講啊，少子今日又發脾氣啦，咁我就點樣，但係佢都係好嬲喎咁樣。但係你會感受到嗰種好溫和嘅包容，好信任嗰種感覺。係啊，有嗰啲好開心嘅情節啦，例如少子係成日會異想天開嘅，好可愛嘅一個女人咁樣。例如佢有條金魚啦，咁樣之後佢就話木月，我哋一齊睇下金魚會唔會可以由浴缸一邊游到第二邊啊？係就咁樣異想天開，但係阿木月係會好認真咁對待，然後同佢講我幫你整 graph 啦，我哋一齊嚟追蹤佢有冇進步啊！原來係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充滿住日常生活好平實嘅幸福嘅一本書。係啦，同埋佢有對我有啲影響啦，因為咩影響？佢入邊有個 concept 叫3個人嘅細路，好似講咗好多次，因為對我真係好重要。係啦，唔緊要，佢係講因為木月好愛佢嘅戀人嘅，都好愛少子。咁有少子見到佢哋咁樣，咁佢就成日俾人催住叫生仔喎，又幫佢生咗個仔啦。唔係佢就話
佢想要3個人嘅細路，佢想要同時有3個人基因嘅細路，咁大家就可以一齊幸福快樂咁生活落去啦。但係而家實科技上係唔可以噶嘛。咁而且木月係直接俾佢個戀人打咗一拳嘅，就同佢講：你點可以將你老婆逼到呢個地步？你可唔可以反省下，你係咪男人嚟㗎？咁但係佢老婆好似冇乜意見，係複雜嘅家庭關係。係咯。咁但係睇落會覺得好純粹。但係呢個關係好似李安都有做過咁樣嘅關係，係延伸閱讀。我記得係個故事就係講話有對男同性戀嘅人啦，咁之後佢為咗佢阿爸，佢有個老婆啦，女性嘅老婆啦，咁所以就揾咗佢就翻嚟就去佢阿爸啦，咁最後咧佢哋喺洞房嗰一日啦，就真係有性關係啦，有 BB 啦，咁佢哋咧最後咧組成咗個家庭，就係佢哋4個人一個 BB 啦，同性戀嘅戀人啦，同埋嗰個女人咧，就組成咗個4個人嘅一個好複雜嘅家庭。複雜嘛？都複雜嘅，因為嗰個另外嗰個人都係佢阿爸嚟。因為我呢個可能我由細睇呢啲係啊，2 pair，即係佢係咯，佢有2個阿爸，1個阿媽咁樣。因為我由細睇就係呢 Ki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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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係呢啲黑面3部曲咁樣，即係所以我對呢啲就塑造咗比較 open 係啊，呢個咁樣嘅係一件好事嚟嘅，大家要對呢個即係呢個世代係應該要 open 少少嘅。因為其實好前衛嘅一本書，當年係上世紀嘅日本，你諗一諗係咯，仲要90年代。係，所以我覺得佢個 concept 好新鮮，同埋嗰陣時呢個3個人嘅孩子呢件事令我好執着，令我好想讀Biotech。咁雖然我而家冇讀到啦，咁但係我而家會追翻啲新聞。夢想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最近就出咗呢個新聞係華人做嘅，就係呢個可以將2粒卵子融合埋一齊。啊，我有聽過啊，好似話即係而家同性戀嘅伴侶可以有一個真係佢哋2個基因嘅小朋友咯。但係男性而家都做唔到，女性可以咯。而家都係科技嘅進步。但如果你要3個人，如果係女同性戀，你要3個人嘅細路，而家 technical 你可以做到㗎，係啦。咁但係男性就未做，但係我會比較留意呢方面咯。咁我又因為咁樣中意基因工程，會留意嗰啲嘢咯。原來係咁樣，係一件好事嚟嘅。Damon 你有冇新介紹？有冇新介紹？同之前嘅書咧，頭先講嘅書有啲唔係咁關係嘅，咁係一個一行禪師寫嘅，係一本書崩潰緊，唔知點解。因為我睇住你睇一本書，係啦，叫 Being Peace 啦。咁咧一行禪師咧就一直都推廣咧一直都推廣佛教係點樣喺日常生活嘅應用啦。咁佢希望就可以令到人咧就可以唔會受苦難嘅影響得咁深啦，咁希望佢哋就可以感受到生命本身嘅喜悅啦，即係例如話喺呼吸啊或者洗碗啊，咁樣佢希望就係喺每日日常生活嘅嘢咧，就會做一個行禪嘅一個。你本身有冇宗教？兩本書係相呼應。嗱，本身就冇呢個宗教嘅，只不過有一日咧，我個 friend 就約咗我，就話情人節咧嗰日好神奇，情人節係啊，就去咧佛寺嗰度啦，咁就係一行禪師嘅一啲分享會咁樣。係啦，唔係一行禪師，係一行禪師嘅徒弟，即係嗰啲分支啦，佢嘅一個活動嚟嘅。係啦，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同埋會有齋菜係食嘅，咁完咗之後係啦，即係佢唔係個重點，其實係我諗係洗碗嗰個 part 咯，即係洗碗係啦，可能佢想大家一齊洗，好負責任啊呢個。係啦，係自己洗翻，同埋即係佢係佢會係講求大家去注意自己呼吸啦，就希望就用注意呼吸嘅方法咧，就去感受到自己嘅存在啦，同埋平靜翻落嚟咁樣，就希望就可以唔會受一啲唔開心嘅影響啦。咁佢哋有啲講法就係即係儲翻啲開心嘅嘢，咁你就唔會咁容易因為唔開心嘅嘢而崩潰。好似《哈利波特》入邊嘅呢個護法嘅護法咁。係啦，就係咁。哦，係同你頭先嗰本書。係相呼應，就係從日常生活之中感受啦，就係咯，好 spiritual 我忽然覺得。係咯，佢自己仲話睇書冇乜要求，但係建議嘅都係嗰啲心靈雞湯、靈感上嘅嘢。因為咁啱呢2本都係近期睇嘅，係啦，咁所以就佢哋都比較類近嘅。
原來係咁樣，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啦。咁樣咧，今日感謝兩位上嚟幫我做呢個讀書分享先啦，首先可以長做長有。係啊，都可以長做長有，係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又或者有啲咩中意嘅書推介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咁今日咧再一次係啦，感謝，因為平時希希唔會同我哋做呢啲，希希係唔睇書㗎，唔睇書咁。希希唔睇書㗎真係，係啊，少咯去睇，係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因為有你哋兩個咧，咁呢一節咧先至可以順利咁樣出世。好啦，係啦，咁都係再重複一次啦。如果大家睇完啲書有啲咩感想，又或者有啲咩新書想睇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嘅。有咩類近係咯，需要推薦嘅主題？係啊，可以話俾我哋知。我哋睇嘅東西都好廣嘅。係啦，雞湯係就有呢個 Damon 啦，跟住奇異係就有 Eva 啦。其實唔係好奇異嘅，係我嘅錯。係好啦現實。如果你想睇科普嘅都可以。係啦，咁就可以同我哋講啦。咁我哋今一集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再見啦。好啦，係咁啦，拜拜拜拜。